9月20日，根據港媒嘅報道，老戲骨余慕蓮約上咗薛家燕、安德尊等好朋友去到酒樓嗰度聚餐。曝光嘅近照入邊，罕見露面嘅余慕蓮着咗白色花紋衫出鏡，條頸同隻手上面都戴滿晒首飾，打扮相當講究，睇得出嚟佢係好重視今次嘅約會。已經81歲而且大病初愈嘅佢，雖然化咗妝，但係仍然能夠睇得出佢精神狀態冇以前咁好，頭髮亦都變得好稀疏，老態好明顯。余慕蓮等咗一陣，薛家燕同安德尊等人亦都陸續到場，大家好耐都冇見面，而家見到心情好好，開心咁樣互相問候。余慕蓮用略帶沙啞嘅聲音講到：我真係好好彩，唔使坐輪椅，只需要靠助行器出入，希望以後連助行器都唔使用啦，只係用拐杖就可以。薛家燕大讚佢好有生命力，余慕蓮就講：好多人送咗入 ICU 之後都出唔返嚟嘅，我就能夠恢復過嚟，我真係好感恩。佢仲透露，而家每個月都要打幾千蚊一次嘅藥。為咗慶祝余慕蓮出院，大家點咗成枱點心同埋燒乳鴿、叉燒等等，隔住個屏幕都能夠令人食指大動，更何況插管好長時間嘅余慕蓮呢？余慕蓮一邊大啖咁樣食住肉，一邊就講到：之前入院嘅時候，食物都要剪碎，連啲水都要放凝固劑，只能夠睇住人哋食嘢，自己又冇得食，都流晒口水啦。可能係食得太急啦，所以余慕蓮突然間咳咗起身，甚至係被啃到個面都紅晒，將旁邊啲人都嚇到飛起啊！即刻過嚟關心佢。喺休息咗一陣，並且飲咗啖茶之後，佢就冇事啦。醫生朋友就即刻勸告佢食嘢要小心一啲啊！提起余慕蓮呢個名，相信中意睇港產片嘅朋友一定都唔會陌生。喺咁多年嚟，佢拍攝過好多嘅經典影視劇，成功塑造過好多個角色。喺4月份住咗半年醫院嘅余慕蓮，終於都順利出院啦。之後一直係喺屋企休養，而家睇到佢恢復得咁好，都替佢好開心。但係都仲係希望佢注意飲食，唔好食得咁肥膩啦。